升级论证。睇翻恒生指数七月份方面咧，都其实系比较上反复少少嘅，呈现翻一个嘅先低后高状态咧。最近都系结算日咧，呢啲系再次突破今个月嘅新高嘅。其实睇翻星期一系一个场外嘅交易结算日，睇翻好友会唔会继续系夹升翻啦？科网股方面咧，今个月以嚟咧，亦都系比较上强势翻嘅。今日带为大家带嚟呢个美团点评啊，见到近日嘅走势咧，亦都系近期嘅区间嘅顶部啦，即系140蚊附近嘅。咁如果咧各位投资者博取结算嘅时候，再一次破翻呢个嘅区间顶部咧，可以考虑做一个超短线嘅部署，系 call 一 call 佢咧，博取一个6% 嘅单边升幅。但如果你话回调翻咧3% 咧，就需要系一个止损嘅动作噶啦。咁亦都睇翻八月份嘅其他唔同嘅公司嘅出业绩啦，咁大家到时都要多多留意翻，作出个别嘅股份部署嘅。受惠内地嘅政策憧憬咧，嚟到科网平台股近期嘅表现都跑赢翻大市，亦都带动恒指向上。权重股咧 ，ATM 亦都系做好噶。咁啊，睇准翻炮姐睇好美团嘅选择嘅话，可以留意翻我哋升指只美团嘅 call 轮17292，17292算系贴价嘅选择嚟嘅，行使价喺150蚊一套，年底咧喺2023年，即系今年嘅12月先到期，咁适合都中线嘅部署，实际杠杆都唔差，俾到接近有5倍嘅，咁俾啲价位大家参考。如果用142蚊对应翻嘅话咧，17292呢只 call 轮大概做到1.47毫。如果一个星期嘅时间值啦，同埋假设人生波幅不变，去到向上嘅参考价有机会151蚊嘅话咧，对应翻17292嘅理论价钱可以有1.92毫到，潜在嘅升幅有30%嘅。